準備嚟香格里拉嘅朋友呢，就唔使太擔心話好凍，因為呢度嘅 hostel 同酒店都一般會設備咗呢種暖氈俾你御寒嘅。呢度到處都係牦牛嘅產品嘅喎。咁咩嘅牦牛呢？牦牛係一種牛啦，廢話添。咁其實係香格里拉一種特別多嘅牛嘅品種啦。原來藏族嘅建築風格非常精緻㗎，睇下呢啲位呢，哇！睇下七彩繽紛啊，細緻到去啊！嗰啲邊位呢，硬係好鬼靚㗎，跟住好多塗鴉㗎，咁都唔算塗鴉嘅，佢哋畫得好靚，我覺得。小朋友，唔開心啊！佢驚驚，呢係島凍靚定係咪呢？傻瓜！我隻狗仔啊，我隻狗仔啊，佢喺我哋門口徘徊啊，好大隻，成日都好想入我哋屋企喎，唔知點解嗬？嚇！哇！你坐得咁直嘅，哼哼，做咩啊？肚餓？你好長啲毛毛，哼哼，哎呀，唔好嬲我啦！我啱啱嗌咗幾串嘢嘅，喺嗰個四方樓中間嘅廣場。咁咧第一串呢，就係牛咯，好似牦牛咯。呢串呢，就係牦牛排骨嚟嘅。呢串呢，就係山羊，同埋呢個唔知咩啊。感受啊！影你個樣添，因為好食啊嗬！啲醬好好食，好香炭燒味咯。佢喺前面燒緊嘅，好勁㗎，佢響潑嘅。有少少辣啦，同埋3蚊串，全部都好食喎，我覺得。其實就一兩串嘅啫，不過側邊咧係有啲咁嘅朋友望住我哋嘅，仲有呢個朋友已經係瞓咗喺度，下邊又有個朋友，我後邊有個朋友。嚟咗香格里拉食呢個牦牛鍋啊，咁咧就48蚊港人民幣嘅，咁咧都唔係好大鍋嘅咋，不過呢係薯仔嚟㗎，面有啲啱自己嗌，即係好似香港食打邊爐咁樣咯，自己嗌啲中意食嘅菜落去，呢個豆腐、菜菜。滾啊！啱就一啖呢啲牛啊，啲牛咧感覺似牛腩嘅咋，不過咧就韌少少啦，即係堅韌少少嘅，可能佢哋行得多，啲牛咧係方身嘅咧，比較粗壯啲。呢一種藏式嘅飲料呢，就叫做酥油茶嘅。咁據我所知呢，就我問咗老闆娘啦，咁佢就話咧呢種酥油茶就係用中式嘅茶同埋牛油，咁佢哋俗稱酥油嘅一種cream 狀嘅油咧去做成嘅。咁有甜味同鹹味揀啦，你一定要試下，因為好特別嘅。呢度一個垃圾桶，呢度一個消防喉，哇！呢度啲屋呢，一般嚟講都要用木去建成㗎，咁所以呢，火燭呢個問題都幾麻煩嘅。有一間客棧叫大肚師啦，咁都幾大間嘅，不過呢，就因為火燭而燒咗，要再裝修嘅。而呢度啲居民呢，一般嘅生活都比較簡單啲、淳樸啲嘅。你睇到佢哋都有打牌，都幾開心啦。而家呢一啲咧就叫做轉經筒，咁轉經筒就係藏族佛教入邊呢一種宗教儀式用嘅嘢啦。咁每一次轉嘅時候都要用順時針嘅方法去轉嘅，咁轉一次代表你就讀咗一次係刻喺嗰個轉經筒上面嘅經文啦。咁而喺龜山公園嗰邊呢，就有一個全世界最大嘅轉經筒嘅，不妨去參觀一下啦。估唔到呢，原來香格里拉嘅人都中意睇波，睇下呢度係邊度？阿森納，即係咩啊？阿仙奴啊！啲小朋友真係好犀利，去邊呢？佢哋就咁行上去，係仲要爬上去背。喵喵，冇嘢食啊！我哋好慘㗎，你好肚餓啊！哇！嗌到咁嘅你真係，佢餓到頭暈啦應該。我哋正在向住牛牛前進，我哋有慢嘅跑，我唔想驚到牛牛啊！都係唔爆㗎喎，但係一隻腳就踩就爆，你試下。
得㗎喎，都係。呢個咧仲有一粒，最後一粒啦。我要整翻入去啊！好。哎呀，唔得啊！凹咗啦。最後，哎呀都唔得，呢個咁大粒都唔得。好啦，睇下呢隻金毛尋回犬啊，陰公喎，香港買成幾千蚊一隻，呢隻竟然俾人遺棄咗喺度，仲要執嘢食，好可憐啊！開心啊，我覺得。越嚟越多人啦。